原來好多人都唔知咧，牙周病咧係長期病嚟噶，你永遠冇得斷尾嘅。咁根據 WHO 嘅定義咧，牙周病咧佢哋定義同高血壓啊、糖尿病啊一樣咧，佢哋係一啲長期疾病，你需要長期護理佢哋，但係冇辦法完全地清除咗佢。喺我讀書嘅時候咧，康 U 啲教授都同我講咧 ，periodontal disease 咧 is not curable but only manageable。咁咩意思咧？引起牙周病咧，其實就係啲細菌積聚咗喺牙齒牙肉附近。當你冇及時清潔佢哋咧，佢哋慢慢就會導致啲牙肉發炎，令到啲牙肉牙骨萎縮咗，係唔會逆轉嘅。你亦都可以想象到咧，啲牙骨牙肉萎縮咗，隻牙鬆咧，其實更加多污糟嘢，更加多牙菌膜，更加多牙石就藏喺個牙肉下邊。點樣去醫呢？就係你要做我哋講嘅深層清潔啦。對病人而言就係要落麻醉藥咧，將藏喺牙肉下邊嘅污糟嘢咧清潔咗佢。好多人就忽略咗牙周病咧係要長期護理，以為清潔咗就好返。事實咧，你仲要加埋咧自己屋企要刷得好好，定期地返去診所俾醫生幫你將你刷唔到嘅地方清潔咗佢，咁先可以確保咧嗰啲污糟嘢咧唔會再進一步地令到你嘅牙肉牙骨萎縮咗佢。定期復診先係牙周病治療嘅最緊要嘅一環。最可怕嘅就係咧，牙周病其實係冇藥食嘅。高血壓可以食藥啦，糖尿可以靠藥物控制啦，牙周病係冇藥物控制。做好第一步嘅治療之後咧，刷乾淨牙咧，定時定候，不問情由，風雨不改，去返診所度清潔。唔好諗住靠自己刷乾淨啲就可以，通常都係唔得嘅。